其實咧今日青少年發展企業聯盟嘅10週年咧，我哋喺2年前度啦，我哋喺文化中心係搞過一個活動，咁當時咧好多朋友都有嚟參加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啱啱開始踏入10週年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正式完成咗 CDIA 首個10週年嘅任務。咁我哋係好開心嘅。我哋過去一路咧都每日都接觸到好多年青人，一路睇住佢哋嘅成長。咁睇得到咧，即係佢哋嘅需要到底係點樣？而咧同一時間，我都睇到社會嘅發展得好快。過去嗰10年咧，根本上咧係快到變幻莫測。科技嘅發達咧，其實咧就係快到我哋追唔上嘅。呢啲情況咧，其實對年青人嚟講咧，係構成好多嘅恐懼，因為佢哋對未來係覺得越難越有掌握，咁係加劇咗佢哋嘅困惑或者係迷茫。咁我哋見到好多同學咧，有時好混沌、好空虛。其實睇到呢啲咧，我哋係好心痛嘅。嗱，在座咁多商界朋友知，我哋靠嘅係乜嘢咧？我哋係唯一靠人力資源。我哋嘅香港將來如果冇咗我哋嘅下一代咧，一定會受好大嘅影響。所以扶育下一代嘅工作，我哋一定要做得好。過去10年咧 ，CDIA 其實係由冇到有，從零開始，我哋默默耕耘。我哋一邊籌款，一邊做我哋嘅服務。我哋係推出咗一個叫做我才有用青少年工作體驗計劃 Youth Work Explorer， 或者一般朋友叫做 YV 啦 YWE 呢個項目。咁呢個項目呢，我哋係特別將一啲高中學生喺佢哋未離開學校之前，係連接到職場，等佢哋係能夠有一個對職場嘅認識，建立軟實力，幫佢哋係開眼界咁樣嘅一個項目。我哋過去10年咧，喺呢個項目度未試過停步，一邊做一邊係修訂，一邊咧係調整，盡量希望呢個學嘅內容咧能夠配合年青人嘅需要，同埋咧係商界社會嘅需要。咁我哋好開心喺2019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得到香港大學社會工作同埋社會行政學系陳麗雲教授、尹教授嘅支持，係幫我哋咧一邊做咧係攞到好多嘅數據，一邊做分析，一邊驗證。我哋想做好啲，我哋想幫多啲同學仔咧，我哋嘅資金係非常之緊絀。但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又再多謝一個人，就係羅桂祥基金。呢個咧係一個故事嚟嘅，即係一定要講下。我哋有一日喺我哋嘅公司度收咗一個 email， 佢係 send 去 info@ 就話我哋好中意你哋嘅項目，呢個 YV 項目，你哋需唔需要資金？你需要資金可以問我攞，即係唔係問我攞，問我申請啊！我哋個寫字樓就大笑一頓，呢個簡直係今日嘅 scam 嚟嘅，邊有咁大個隻蛤乸隨街跳？但係我哋都要跟進，一跟進之下，原來就係羅桂祥基金。我哋呢個項目，佢哋覺得係有潛質，係希望咧係將佢哋基金嘅慈善嘅善款咧係支持。咁自此咧，我哋幾年嘅 Covid 好多嘢都停晒，但喺3年裏邊，我哋做咗900個個案。我哋仲將我哋嗰個機制成個運作係大家大大提升咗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即係我哋講話，我哋而家做緊嘢係官商民配合咧。其實一啲都冇講錯 ，YV 嘅成效嘅驗證咧，喺舊年年底係被一本國際知名嘅權威雜誌叫做 Educational Psychology， 咁咧就係上咗呢個期刊。呢個期刊咧，照行內嘅學者講，佢係屬於3甲，同埋咧每年被研究嘅即係個 quotation 咧。係超過500萬次，咁能夠得到一個所謂國際嘅認可，係嘛？經過多重嘅評審，然後係能夠上到呢個期刊，咁我哋咧係更加特別欣喜，知道我哋所做嘅嘢咧，唔係一個簡單嘅活動，而係一個咧真係幫緊我哋年青人，係能夠講到成效有影響嘅一個項目。咁嗱，呢一個圖咧，其實咧就講緊
點解個期刊會覺得有成效呢？其實呢，就係喺4點當中呢，係睇得到有個成效。第一呢，就係個事業發展嘅動力呢，有動力一定有自信嘅。咁加埋呢，對興趣行業嘅認識，因為我哋派年青人出去嗰個機構呢，我哋唔係開咗道門，跟住就叫年青人入去。我哋呢係按佢嘅興趣去派、去安排。但係按興趣嘅時候呢，事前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好嚴謹嘅評審嘅評核，係知道佢哋嘅興趣喺邊度，咁我哋先至做。咁所以後來呢，佢哋呢就對呢個職場嘅環境呢個認識呢，就係加深嘅。到最後呢，我自己呢就最欣喜嘅呢，就係呢人生嘅職志方向係能夠建立。我哋嘅同學係16到21歲，係高中生。咁大家會問，高中生21歲應該入咗大學，但係大家要知道，我哋第一批而家優先要服侍嘅同學呢，係好多喺中三讀中三嘅時候呢，已經係19歲嘅嚇，種種原因，佢哋嘅年紀已經係19歲，所以呢，我哋高中嘅學生佔我哋嘅比例呢係94%嘅嚇，咁樣咁我哋都有尖子嚇，我哋都有啲大學1年班嘅學生。咁呢啲就係我哋服侍嘅群組，我哋專門針對佢哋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哋資源非常之有限。我哋一定要喺呢一班最關鍵成長年齡嘅學生當中呢，係俾到呢個養分佢，等佢哋呢係裝備好，先至係行佢嗰個出職場或者係追求高等教育嘅一條路。咁嗱，呢個呢我唔詳細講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應該阿尹教授呢，佢特登呢係喺南京琴晚至到嚇，特登嚟同我哋講完今次呢一個嘅介紹呢，佢就馬上要搭飛機翻去嚇。咁所以呢。即係呢一個呢，我就唔繼續講嚇。即係個背後呢，一定係有個過程。我哋個概念呢，係做一個生態圈。呢個生態圈呢 ，YV 職場打底係第一步。跟住呢，佢哋呢係持續增潤。好啦，當佢能夠把穩呢個職志之後呢，佢出職場個人回饋嗱，30零歲係嘛？佢開始希望識下業界嘅人脈，知道下自己行嘅發展係點樣，佢可以翻嚟。佢同我哋嘅關係咧就唔似得喺第一陣咧係咁濃密嘅嚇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個期待，就係希望佢咧係將來真係自己事業有成，做咗老闆，佢會翻嚟係回饋翻社會。無論係做翻職志嘅導師，無論係以善款，甚至最緊要嘅就係開翻個位俾佢以前嘅師弟師妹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嘅概念，一個生態圈。我哋嘅做法呢，其實係有個一條龍嘅做法嘅，有個好系統性嘅。咁呢個一條龍嘅做法呢，係有前期、中期同後期一路跟住佢打底，係重中之重，絕對唔可以開一個公司嘅門叫佢入去，走翻出嚟一個剔做完，絕對唔得。所以呢，嗰個前期打底嘅工作呢，我哋過去嗰5-6年呢，我哋係越做越深嘅嚇。咁咧，同學咧大概要喺半年裏邊咧，要俾80個鐘頭我哋，包括咧1個禮拜起碼嘅工作體驗。咁咧，我哋咧係好清晰同同學溝通到，希望佢自己嘅成長咧，對自己嘅成長有承擔，你先好嚟。你連嗰1個禮拜揾唔到咧，遲啲揾到先再嚟。咁咧，除咗呢個話幫同學做打底嘅培訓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咧係社會嘅能力建設培訓。我哋叫做 capacity training， 呢一個呢，我哋係會俾一啲收我哋啲同學嘅機構企業，佢哋要派人嚟嘅，所以在座呢好多都嚟過嚇，唔嚟過呢，我哋係多數唔會派，因為個期望呢，大家呢統一唔到呢，斬攪啊嚇，全程我哋有義工幫住佢。最後呢，最緊要嘅就係咩嘢呢？就係嗰個 debriefing 翻嚟話翻俾我哋聽，佢嘅學習係乜嘢。而我哋有專業嘅導師同佢沉澱佢嘅所學，係深化佢嘅學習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第一步啦嚇。咁我哋呢，做呢個嘅即係 YV 嘅工作呢，我哋都可以講話對我哋嘅支持者，對我哋嘅政府係交出一張成績表。我哋呢，就係做咗3000幾個案嚇。咁呢，當然以我哋嘅資源底下呢，我哋第一步呢，就係做一啲較為基層嘅同學。但係唔等於呢個 YV 咧，非基層嘅係唔受惠嚇。咁我哋好希望能夠下一步能夠做埋一啲有需要嘅，雖然佢唔係基層，都有需要，都希望受惠。而同學同埋機構
大家嘅反饋意見呢係長期96% 以上，即係對呢個項目滿唔滿意，個滿意度。咁呢個社會回報率呢就係7.25，即係換句話講呢，如果有善長捐1蚊俾我哋呢，佢嗰1蚊呢係會變成7個2毫半嘅嚇，即係嗰個即係投入之後個社會嘅回報率。嗱，我哋能夠做到呢一個嘅項目呢，係有龐大嘅企業網絡。咁呢個一陣間我就有一張圖會再詳細講。咁啊，至於呢有冇人放飛機啊咁樣嚇？咁咧嗱，我就講啦。我哋2014年首度推出呢個項目嘅時候呢，我哋嗰個未完成率或者叫放飛機率呢係40%，嚇到我哋呢唔使做啦。你真係唔使做，因為唔會有人支持你嚇。你派個同學嚟，個同學走咗去又唔交代。咁咧，我哋咁多年底下咧，過去嗰5年，我夠膽講，我哋嗰個未能完成率個放飛嘅率咧，係少過1%。原因係乜嘢啊？原因好複雜，好多嘢，就係因為我哋呢個系統嘅過程，全程點樣去支援個同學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即係可以講話一個係好謙卑嘅嚇。不過咧，都係叫做10年嚇，我哋咧默默耕耘嘅一個小小嘅成績表，大家都有份出力嘅。絕對係有份出力嚇。嗱，其實咧講咧 CDIA 我哋咧就係為年青人提供機會咁簡單嘅啫，就係喺佢哋成長最關鍵嘅年齡，我哋係幫佢係做好嗰個職場嘅前期接駁，俾佢哋咧係一個叫做熱好身打好底，俾佢哋喺職場開竅。我哋做嘅工作就喺呢一度。而 YV 嘅價值咧，遠遠係超越學術，係能夠容許同學喺實際嘅職場環境係適應科技嘅洪流。呢個好重要，因為而家香港呢個科技你追唔上，根本上咧，但係喺職場咧，你企穩都有困難嘅。加埋咧，係喺呢個職場裏邊真係鍛鍊同埋裝備佢哋嘅軟實力。喺職場裏邊，同學會睇到自己嘅不足，跟住佢會知道點樣努力去彌補填補。個過程裏邊呢，其實個學習態度係會改變，學習態度改變，個人就會改變。喺職場裏邊，同學能夠睇得到自己個崗位將來職業嘅選擇，跟住佢就睇到自己嘅才華原來係有用武之地。YV 其實呢，我仲覺得佢係可以補到好多社會上面嘅不足嘅。第一就係教育同職場，第二就係社會發展同埋職業崗位嗰個轉變之間，仲有呢就係科技發展同埋人才嘅配合。我哋每日都喺度做緊呢個 YV， 我哋見證嘅係 YV 原來係可以改變一生，係可以扭轉人生嘅一個項目嚟。我哋好感恩，好喺前年政府呢就將共創明天嗰啲完成咗共創明天，即係所謂叫畢業生啦，16歲以上嘅年青人就交俾我哋幫佢做呢個職場嘅教育嘅活動。我哋呢得到呢個政府嘅肯定呢，我哋都係好開心嘅。咁當然嗱，能夠做到呢一個嘅 KPI 咧，其實唔係話我個人或者我哋公司即係10幾個同事嘅，我哋有龐大嘅商界同埋民間嘅支持。呢一個係乜嘢呢？我哋嘅商界網絡呢，而家差唔多有500間機構。嗱，大家要知道呢，香港經濟嘅中流砥柱呢，我哋唔係大機構，我哋嘅中流砥柱絕對係中小企業。而中小企業咧，有時咧係難組織嘅嚇，但係我哋咧10年以嚟，我哋係儲到60%至70%係中小企業嚇。跟住咧，政府部門嗱，呢個我一定真係要好多謝政府，因為好多佢哋係獨家嘅，佢哋個行業係獨家嘅。咁但係佢哋咧，我哋有32個政府同埋係半政府嘅機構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有20%。至於咧大公司上市公司、跨國企業，我哋有12%。另外咧有好多即係非牟利機構，咁我哋咧都要佔大概即係8至10%咁樣。咁除咗呢個咧，我哋仲有好多職志導師，我哋有一個龐大嘅100幾人嘅職志導師嘅網絡，佢哋係幫我哋綁住呢啲年青人嘅。咁加埋咧，仲有我哋好多合作嘅 NGO 同埋學校。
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過去嗰10年呢能夠建立點樣做好呢個 YV 嘅全部嘅喺社會上面全火人嘅。咁我哋喺呢度呢，就係真係非常之感謝。咁我最後要講呢，就係呢，我即係衷心地覺得呢，做年青人工作呢，其實絕對係要落地嘅，絕對唔可以係紙上談兵嘅，亦都唔可以淨係做頂層嘅工作，一定係要頂層底層。係要一路咁樣串連連貫，係要首尾呼應嘅。而呢個打底嘅基礎工作呢，真係重中之重。今日呢，我自己有感於呢，我哋教育上嘅生涯規劃工作，其實已經做咗10幾年呢個制度，但係社會變得咁快呢，我哋其實係好需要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做一個全面嘅檢視。睇下嗰個成效點可以進一步咧係推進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在座好多重量級嘅嘉賓講者，雖然我唔可以一一係向大家咧係介紹，但係咧都容許我係向你哋咧衷心致謝。